就係呢一隻71嘅 Lemon Sour， 佢係7% 嘅酒精嘅。大家好啊！如果大家留意開我嘅 IG 啊或者 YouTube 內嘅話咧，都知我好中意飲酒嘅。咁所以我今日咧真係私心推薦一個咧，我喺日本覺得非常之中意、非常之正嘅 Lemon Sour 俾你啊！就係呢一隻71嘅 Lemon Sour， 佢係7% 嘅酒精嘅。咁其實喺日本咧 ，Family Mart 同埋71都會有佢自己嘅 Lemon Sour 啦。咁但係我個人認為咧，71呢一隻無糖係最好飲嘅。咁但係呢度便利店嘅 Lemon Sour 咧，一般都會分咗係5%、7%、9%，有3種唔同酒精濃度嘅選擇嘅。咁我自己咧，通常咧就會飲7% 呢一隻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飲啖先。我覺得佢個酒精濃度同埋個檸檬味咧係 balance 得最好嘅，基本上唔會點樣甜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味道係最好嘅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如果中意飲 Lemon Sour 嘅人咧，嚟到日本可以試下喺71買呢一個7% 嘅 Lemon Sour。但係講到呢度啊，記住如果喺日本飲酒咧係要超過20歲先可以飲㗎，所以記得要理性飲酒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